Hello，大家好啊，馬嘉文啊。今日其實咧拍呢條片咧，睇落去好似想講槍咁，實際上其實就唔係話講槍，係一個抱怨嘅視頻啦，或者叫做希望其他師兄防踩雷啦，因為就真係已經有師兄踩咗雷啦，都踩得幾冧嘅，係啊。咁事緣係點咧？聽我慢慢講啊嗱。所以呢支槍咧就唔係我嘅，就係其中一位師兄咧，佢就係散件砌嘅呢個馬記 Glock 17啦，佢即係嗰個Gen 5啦，咁但係佢散件砌嘅。下身呢一 part 成 part 咧就其實係加大嘅，成組下身齊晒㗎啦，買翻嚟即用嘅。咁其實下身啲花就冇問題嘅。佢衰在咩咧？就上邊呢一組嘢咧，就係滑架呢組咧，同埋襟頭就係5KU 嘅，咁就真係買 5KU 真係5個忽 U 啦，就真係佢賴得好緊要，咁好彩最後幫佢搞翻掂，但係都一個幾慘痛嘅教訓。咁其實所以今日只不過係想話講究竟有出咗咩事啊，同埋如果真係有其他師兄買咗嘅，咁希望可以俾少 tips 就唔好踩雷啦咁樣。試完啦，咁佢就係咁樣散件砌啦。咁其實佢買呢 part 都係得滑架啫。咁其實裏邊飛機啊、殼座嗰啲都係其他牌子嘅嘢嘅。咁可以演示下先啦。咁點咩事咧？就係話咁嗱，嗰陣時砌完上邊一組嘢，咁砌完啦。咁下身咁你要落裝滑架，咁你梗係話落咗啲錘啊啲咁樣噶嘛。咁裝好啦。對住鏡頭啊，唔好意思啊。裝咗落去，咁佢未拉，未知拉唔拉到，即係而家冇問題啦。我同佢搞掂晒，咁佢裝好咗，未知拉唔拉到嘅時候咧，佢就撳咗雞。咁一撳咗雞咧，個錘就放咗噶嘛。咁後尾先發覺，原來佢啲槍係卡得好緊要，係拉唔到，即係而家可以拉到，可以落翻個錘嘛。咁佢拉唔到個錘，咁就死啦。咁個錘度頂住，咁就算我想拆槍，都係拆唔到嘅，即係頂住咗個錘。你而家咁樣啦，如果你冇嘅，你就拆唔到噶嘛。你拆槍，你一定要係上咗膛個錘落咗去，你先拆到槍噶嘛。咁就大鑊啦。所以後尾咧，佢有好彩，其實因為佢買呢款咧，咁其實眼你先知啦，呢款其實都係電影啦，John Wick 嘅外傳巴雷殺機裏邊嗰個款嚟啦。咁其實佢呢度因為落鏡，其實就開窿噶嘛。咁唯有就喺呢度啦。其實呢塊已經係第二塊片嚟噶，買過。咁就我同佢磨爆佢，磨爛佢，跟住就成組下邊飛機啊、飛機座就整爛晒佢噶啦。攞架撐撩晒佢，cut 晒佢咧，有個窿咧，就啱啱嗰陣時就喺上邊滑架，攞支螺絲批就壓翻個錘先拆到嘅。佢真係好慘，唉，好凄涼。佢後尾先買嗰啲零件砌翻落去嘅。即係老實講，佢其實咧5KU 其實出俾呢個馬記呢個Glock 17 Gen 5啦，第5代啦，其實就已經出過好多次事㗎啦。其實以前我幫人砌好多，係啊，即係都有成5-6支咧。其實大部分都係同一個問題嘅。槍管個開窿嗰度，殼座懟入去個窿，外管個位度唔夠大。一陣間我拆開晒佢，你就明㗎啦。所以要開大佢，如果唔係咧就會棘住。但係呢支咧就埋襟頭都有問題。
咁我拆晒佢先啦，跟住話俾你聽，其實點解會咁嚴重呢支嘢會卡得好啦，全部拆晒啦。咁其實咧最大問題咧就見唔見到裏邊度？我磨晒銀色嘅咧銀，咁其實就係裏邊啦，呢個位唔夠大。全部咧，我整咁多支咧，最大嘅問題就係呢啲呢個位，你要刨大佢前邊都要噶啦。其實嗱，見到都磨晒噶啦。因為你平時咧就係都係嗰句啦，你 hop 咗入去裏邊咧，懟入去冇問題嘅，你冚爆係冇問題嘅。但係因為呢支槍係會跌管噶嘛，呢個會跌管 model 噶嘛。咁佢跌管嘅途中，其實你個外管係會咁樣上膛時會有少少傾斜。咁如果呢個裏面個窿空間唔夠咧，佢就外管同內管之間就會棘住啦，就變咗係卡死啦。咁所以其實如果你買得5KU 呢改裝滑架咧，你一定要執噶啦。再加上佢又好叻嘅。佢係整多個咁嘅彈簧咧，話夾住條管，實際上你都已經夾到死晒㗎啦，你仲整多個彈簧係嘛？所以如果你呢個彈簧嘅話咧，其實你唔裝冇所謂，或者你其實攞嘢撩撩佢咯，好似咁樣裝嘢就撩撩佢，其實唔使夾咁死。咁咧以前我執嗰啲啦，或者叫上年執過幾支咧，其實嗱做咗呢一步咧已經 OK 㗎啦，其實就已經好順暢㗎啦。可以，我裝翻佢先啦。好，翻嚟，咁其實咧就已經冇問題噶啦。咁我初頭執呢支都以為咁啦，結果冇裝襟頭就係冇問題嘅，一裝埋襟頭又出事，又係卡死嘅。嗱，所以你見到咧，我襟頭啊執晒嘅裏邊，因為到後尾發覺咧，發生咩事咧？就係話喺上邊啊，因為又係啦，嗰個管啦可能會頂到啦。其實最大原因就係呢個，因為原來就係話回膛桿咧，佢係呢個位啊，即係你入咗滑套啦，其實係咁樣啦裏邊。咁但係其實個回膛桿係喺呢度咁。咁你咧你擺入嗰時冇問題嘅，但係當你一上膛嘅時候，我咪講咗咯，因為佢外管呢一 part 嘢，佢係會有少少輕微傾斜噶嘛，上膛時會跌管噶嘛，咁我連埋襟頭都會有少少傾斜，咁佢一傾斜嘅時候咧，就係咁啱呢個位就會棘住咗個窿。呢個窿唔夠大咧，見我刨咗大好多嘅。佢最主要就係因為佢傾斜有少少咁樣，咁因為呢條桿就直噶嘛，就變咗其實底呢度咧就最主要係卡下邊呢個位，就直頭棘死晒，所以又要執啦。咁啊托賴啦，最後都執好咗，係 OK 冇問題嘅。但係都係嗰句啦，呢就要好小心咯，因為要慢慢試位啊，成啊執得多又驚執爛啊咁樣。同埋最主要一樣嘢就係話，你哋下次如果真係砌一啲不知名啦即係唔好話一定係5KU啦，啲比較冇乜信心嘅牌子或者都好似呢啲咁叫做都叫六神合體啦，唔同牌子都有啲嘅嘢因為佢用呢咁嘅 TNT 嗰啲牌子嘅殼座啦TDC， 其實佢比原裝個會大好多嘅，都會喺個外管度都有啲干涉咁樣，其實又加重咗佢卡嘅風險啦。你哋一定套咗滑架落去之後咧，你要拉睇拉唔拉到順唔順，
你先走去購雞啊！如果唔係就好似呢位師兄咁咧，就大鑊啦，就嗰陣時搞到要戒爛呢度啦。佢好彩呢個 model 係落鏡嘅，你仲可以喺呢度落手啦。咁啊，只有個飛機呢啲全部要買過晒啦。咁如果你係嗰啲一睇過唔係落鏡嘅，咁你就大鑊啦。你滑架都唔使要啊，你真係要解爆埋個滑架。咁啊，今日嘅分享其實就真係唔係話教整槍，即係話俾你聽，其實都改槍嘅時候其實都好多陷阱或者剩嘅，大家真係小心啲留意下。咁啊，再少抱怨啦，我唔知點解，其實我都指名道姓啊，5KU。佢其實由佢初出，即係嗰啲改裝滑架咧，黑色啊原裝槍款嗰啲到呢啲咁嘅巴雷薩基款啊，或者另外有一款咧係冇襟頭嘅都全部係咁嘅，條外管係一定卡嘅，一定要執嘅。我都唔明點解佢條數咁耐都唔改嘅，係啊，即係其實唔係咁多人搞得掂啊，或者知道邊度有問題啊。咁如果咪好似呢位師兄咁棘死咗咧，咁就真係好慘啊！唉，咁啊呢支槍聽日都會交翻俾個師兄，等佢去玩 game 測試下好唔好噶啦。咁啊係啦，今日分享咁多啦，希望大家以後改槍嘅時候就小心啲啦，就係啊，唔好踩咁多雷啦。拜拜。